神龍之旅大旅遊，今日係2026年3月13號。今日嚟到林村許願樹，咁啊今日唔係參觀許願樹，又唔係嚟許願樹度祈福，咁我會經過許願樹側邊嘅天后宮，然之後透過天后宮後方嘅公廁有條橫巷，咁我哋會行落去林村河畔，欣賞下林村河畔鄉村一帶嘅景色，咁依家呢度呢個巷呢個位置，有架私家車泊住呢個位置，放馬寶垃圾收集站，呢個放馬寶公廁，咁就由呢個路口行落去。就由呢度一路行落去，咁望到前邊呢，就已經係林村河畔嚟㗎啦。呢度真係鳥語花香，我哋會由呢度一路行到呢個麻布尾，跟住出返林錦公路就可以搭巴士走人。呢啲勒杜鵑又叫三角梅，側邊呢個係灑金榕。嚟到呢度左轉右轉都係一樣，咁我哋一定係左轉，沿住河上向河嘅上游出發。沿途有幾條呢咁嘅打橫嘅橋喺度嘅。啲水好清啊！河下邊呢好多西洋菜，西洋菜到依家呢個時間已經開始過時㗎啦。因為開始天氣熱呢，啲西洋菜就唔係咁啱時候嘅。係啊，呢啲水流嘅緩衝區。沿途都係涼亭可以俾你休息。好啦，我哋由前邊都行緊上嚟嘅，依家影返轉頭俾大家睇下。
好啦，我哋繼續向前行。行到嚟呢度啊，呢一排咧都係水翁樹。扯水上去都要咁大風先扯到。呢個玩魚嚟嘅。嗰度好遠。呢條路俾一隻車拍到頂住咗，要行過側邊過。行到嚟呢個位啊，呢度係沙壩村，跟住我哋要左轉啦，因為前面條路啊，三滿早過唔到噶啦。左轉之後呢，出到路口我哋再右轉，咁樣我係靠右邊一路直上。呢度棚下葱百合嘅。已經係收成晒㗎啦。好啦，跟住呢側邊入。嗱，呢個海棠花。前邊呢係朱頂蘭，呢個就係人參果。我哋要過呢條橋。嗱，呢度就麻布尾啦。呢度有啲菠蘿，開始打菠蘿噶啦。嗱，呢種係舊式嘅屋啊！嗱，梁氏家祠，我哋繼續行。
嗱，去到電單車嘅位置咧，我哋係左轉返出去。我係左轉出去。我哋行到嚟呢條村咧，叫水窩村啊。大洋斜路，跟住我哋左轉咧就出返林錦公路。嗱，水窩村大洋斜路啊，我哋由呢度出返林錦公路，坐小巴或者巴士，咁又結束我哋今次嘅行程。好啦，我哋行到出嚟林錦公路啦。好，神龍之旅大旅遊視頻介紹到嚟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